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餸呢，就係新鮮百合，大家有冇食過呢？蘆筍炒肉片啦，嗰支肉我未切。而家我哋嚟先切咗啲豬肉先，呢個呢就擠埋一邊。先切開啲豬手肉先啦，因為我哋呢要畀鹽同生粉醃下佢先炒。切肉片呢最好係切橫紋啊，點樣為之係橫紋呢？咁樣係掂㗎嘛，因為佢咁樣生呢係掂嘅。而家我哋就咁樣打橫嚟切，咁樣啲肉呢就唔怕韌。特別係切牛肉啊，最好係打橫嚟切啊啲牛肉。如果唔係呢，真係好韌嘅。豬肉呢，返嚟呢，洗下佢先切咯，係咪？我都已經洗咗個咯喎，嚿豬肉。好啦，切好嚿豬肉，跟住呢，我放少少生粉，少少鹽，再放2羹酒。撈勻佢，咁我哋就擠埋一邊啦，陣間攞嚟炒啦。跟住呢，就沖洗下呢個百合，仲有奶個。我哋嚟剝開佢先洗啦。真係喎，一塊一塊可以剝出嚟嘅，剝佢出嚟先有洗過。哇，都幾靚啊！呢個百合，我就攞呢啲大塊嘅嚟炒啦。呢個細嘅我攞嚟燉糖水飲咯。跟住洗埋啲蘆筍啦，唔知你哋嗰度買蘆筍呢有冇得揀呢？我哋呢度買蘆筍冇得揀。如果有得揀呢，最好揀嗰個尖尖嗰度啊，實啲嘅嗰啲蕾啊，應該係啲花蕾啊，還係啲乜啊？實啲嘅，同埋呢個根部呢，冇咁多白色嘅。如果係太多白色嘅呢，代表佢已經好老㗎喇。我哋揀嗰啲呢，綠啲嘅啦，個尖尖呢度呢，實啲嘅啦。如果係好似呢啲呢，泡啲嘅呢，即係鬆啲嘅呢，就老啲㗎喇，因為佢都白啦，個根部都開始白地㗎喇。嗱，好似呢個咁樣開晒呢，真係都比較老㗎喇呢條。我哋呢度冇得揀啊，一買呢就買一盒咁樣。我哋就一盒一盒咁揀咯，就冇一條一條咁揀啊。如果你有一條一條咁揀呢，最好㗎喇，自己揀啲實淨啲嘅咁啦。我而家嚟切開佢攞嚟炒啊！一開三，我分開佢咯，因為呢啲好快熟嫩啊嘛，佢背後呢又幼啲喎，所以呢陣間焯水嗰時放後尾咯。呢啲呢就放第一啦，嗰啲。
好啦，切好晒啦，流筍。啲黑嘅呢，我哋就批咗佢啦。水滾咯喎，我哋呢就嚟出下水佢啲嘢。我放少少白糖啊，先出下呢啲鮮百合先啦。因為呢啲新鮮百合呢有少少苦啊，所以呢放啲糖落去呢，就會逼減啲苦味出嚟，跟住留返起佢啦。沖一沖凍水佢，跟住呢煲嗰啲水，跟住我又放少少鹽落去，將啲蘆筍出下水佢。先放嗰啲粗嘅先啦，放咗落去呢，有1分鐘之後，我哋再放埋嗰啲嫩嘅落去。嗰啲幼細啲，好啦，見到佢轉晒色啦，我哋可以撈佢起身，跟住攞嚟炒㗎啦。而家我哋嚟炒啦，先炒啲豬肉先，放啲薑片、蒜子、蒜頭。起鑊，放晒啲豬肉落去啦，放少少豉油，加少少水落去，再放返少少酒啦。而家我哋倒嗰啲鮮百合啦，放埋啲蘆筍啦，放返少少鹽落去啦，大概2羹蠔油啦，最後放返少少白糖，一個新鮮百合、蘆筍肉片，得咗。我試夠唔夠味先，試個百合啦。新鮮百合好粉嘅喎，好似食淮山豉嗰啲咁嘅樣。夠晒味道。鮮百合又可以做餸，又可以煲糖水，又可以煲湯，係好好嘅一道菜。百合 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鍾意嘅唔該，畀個 like 或者加關注。拜拜。哎呦，斷咗添，唔知種唔種得嘅呢？嗬？咁多根切開佢種得就好啦。